大家好，我係黃大媽嘅希仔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黃大媽嘅全蛋麵係點樣製作嘅。咁呢款全蛋麵咧係可以食翻我哋細個時候嗰種感覺嘅。咁而家我哋嘅原材料咧有小麥麵粉、新鮮鴨蛋、鹽、生粉以及少量嘅水。咁呢個新鮮鴨蛋咧達到嘅作用係令呢個麵條更加爽、更加滑。而且我哋係冇用任何嘅防腐劑、添加劑、色素，係非常嘅新鮮、天然、健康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將我哋嘅小麥麵粉、鹽、生粉倒入去我哋嘅攪拌機度，然後我哋慢慢咁倒入我哋嘅新鮮鴨蛋，讓呢個攪拌機將佢攪拌乾勻。攪拌乾勻之後咧，傳送帶傳送到我哋嘅下一個步驟壓麵機。壓麵機慢慢將呢個麵條、麵碎壓製光滑，壓製光滑之後，就到我哋一個製作麵條呢個機器啦。依家我哋麵條就做好啦，咁而家都係我哋最重要嘅步驟打包。咁我哋打包完之後咧，要抽真空，即刻抽真空放冷藏櫃，因為咧我哋呢個食材係用新鮮食材，冇加任何防腐劑，所以呢個步驟非常之緊要。記住啦，如果係你想食新鮮嘅純手工全蛋麵嘅話，可以去到我哋黃大媽或者係巴拿馬各大嘅唐餐伙食都有售賣嘅。咁係咁先啦，拜拜。